神話蘇基晒麒麟臂爆發水戰啊！韓國組合神話咧，前晚喺亞博館度舉行個亞洲巡迴演唱會首站。出道15年裏邊嘅經典歌曲咯，點會唔唱啊？加埋跳起舞上嚟，哇！又型到搞到 fans 係咁尖叫，之後仲用廣東話同 fans say hi 添。大家好，唔止㗎，你哋嘅心，我哋嘅心都一樣，加油 ！One more time together。你哋嘅心，我哋嘅心都一樣。加油！雖然咧係攞住貓紙嚇，不過講到咁純正咁好聽啦 ，fans 真係嗌到失聲都完啦。佢就唔講廣東話，不過呢個心心手勢夠殺啦啩。尾聲嗰陣時咧，仲玩到癲喺度爆發水戰添，喺度玩自己油啊，用水淋嚟淋去，仲向 fans 賣手添，可以嗨足2個半鐘頭，值回票價啦。